咁話說咧，嚟緊呢個嘅3日2夜咧，就準備喺呢個嘅迪士尼酒店嗰度 staycation 啦，算係。咁首先咧，今日就會去迪士尼玩嘅。咁就其實呢個迪士尼去玩咧，我就都講咗好耐噶啦。咁因為咧本身就講話係我生日嗰陣時去嘅，咁跟住就各種原因啦。咁樂園又唔開啦，咁跟住今日終於去啦，同小欣欣。咁然之後咧，咁就順便就奢侈少少，咁就去埋呢個嘅迪士尼嗰個酒店度 staycation 2晚咁啦，應該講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有個 so call 叫主題啦，咁就因為之前就同阿小欣約好咗話揾日會着 JK 嘅，咁 JK 係日本女子高中生啦。其實我就真係買咗套日本嘅水手服翻嚟嘅，咁但我真係冇辦法做到着住佢出街，咁我就會去到樂園嗰度先至換嘅。咁同時咧，咁我今日都係着恤衫啦，同埋呢個嘅百褶裙嘅。咁咧就順便咧，打條呔咧又可以繼續扮學生 look 啦。咁所以咧就叫做有2個 look 咁啦。因為之前我買咗一件嗰啲咪叫羽織啊，咁我諗住今日影埋相嘅可以。咁咧而家就叫做化好妝咁樣啦，然後哇生咗粒應該新嚟豆啩，應該差唔多時間，希望過埋今日先啦。如果唔係真係痛到黐線，仲要排隊。跟住今日天氣好似都幾好嘅，咁就而家執埋少少嘢就要出門口啦。小新同佢相撞咗。幾錢啊，伯伯啊？369。咁369其實佢冇我想象中咁貴咯。可以同你啲袋差唔多價錢。
我驚我飛甩條裙。呢個唔好，有偏鋒啊嘛。一係就飛甩對鞋。我都冇玩過呢個，我哋一齊影翻嚟睇。哦，好啊！我哋首先而家要一定揾嘢食先。我哋今朝到而家係4點半啦，係咪咁？真係唔知可唔可以睇到。個身高唔係好有，點解你唔增高咧？我增高唔到啦，超齡。你瘦咗啦，俾個樣睇下。我覺得幫你塞翻個心入去好玩啲。其實佢落真係落嗰下，我真係覺得冇佢上到去蹬的落去，因為你個人衝力上完去咧，跟住好似我個囉柚離開咗下咁樣樣。你明唔明個問題？唔係，其實佢嘅最大嘅賣點咧，就係佢冇乜保護措施，但係佢離心力都犀利。好神奇，點解我會頭先會質疑佢？所以你問你使唔使咁啊？我喺度心諗，你上到去就知你話唔驚。好啦，我哋去玩啲我中意嘅啦，順便涼下冷氣。